我係阿 Cat， 今日會整呢個聖誕花圈麵包啊。一般啲聖誕花圈咪啡色又或者綠色嘅，所以今次咧就做咗朱古力同埋抹茶兩款口味嘅。今次仲會自製一個超好食嘅抹茶牛奶醬啊，平時攞嚟搽麵包都好好食噶。咁我哋而家一齊睇啲材料先啦。呢啲就係今次所需要嘅材料啦。首先要整咗個抹茶牛奶醬先嘅。因為呢個醬呢要攤凍咗之後先可以用嘅，將啲暖嘅牛奶同埋抹茶粉混合。一般啲抹茶粉都會有啲結塊嘅，所以要過篩，可以直接過篩落個煲入邊，一陣間要煮嘅。加入淡嘅黏同埋糖，然後就可以煮啦。而家可以用中火煮，煮嘅時候都要攪拌一下，要溶咗啲糖佢。煮滾咗之後，較返中細火，要將個抹茶牛奶醬煮結一啲啊！煮嘅時候間中都要攪拌一下，費事去黐底。煮到大概咁樣就可以噶啦。呢個煮咗大概14至15分鐘。煮咗之後將佢倒出嚟。你唔好睇而家好似好稀咁樣啊，但係攤凍咗之後呢就會結好多噶啦。攤凍咗之後呢，擺雪櫃冰鮮嗰層冷藏1至2個鐘就可以噶啦。雪凍咗之後係咁嘅樣嘅。呢個抹茶牛奶醬需要冷藏保存嘅，可以擺2至3日。而家開始整麵包，啲酵母預先吸咗水嘅話呢，個麵包會發得比較好嘅。個牛奶最好就係暖暖地，將啲酵母同埋暖嘅牛奶混合，然後等10分鐘。10分鐘之後，將啲麵粉過篩，加入糖同埋鹽，將啲乾嘅材料混合咗先，加入雞蛋同埋已經混合咗嘅酵母牛奶。加之前呢，要攪拌一下，啲酵母可能會沉咗底嘅。仲有就係加入預先溶好咗嘅牛油，再撈埋佢哋。睇一睇撈埋咗個狀況之後，先再加水。每隻麵粉個吸水量都有啲唔同嘅，所以需要嗰個水量呢都有啲偏差。睇到咁樣個麵團都係比較乾啊，要加水嘅。加水嘅時候要逐少咁樣加，唔好一次過倒晒落去啊。大概咁樣呢，就可以開始搓個麵團啦。喺張台度撒少少麵粉，跟住搓個麵團。將佢搓成光滑嘅麵團就可以噶啦。喺個碗入邊搽少少油防黏，擺咗嚿搓好咗嘅麵團入去之後呢，鋪翻保鮮紙，要將個麵團發酵到1.5至2倍大，攝氏30度嘅話呢，發酵約1個鐘。如果你嗰度室溫比較低，可以將個麵團擺落焗爐度，較返30度等佢發酵。1個鐘到啦，個麵團已經發酵好啦。將個麵團拎出嚟之後呢，要幫佢排氣啊。然後將佢平均分成4份，將其中一個麵團碌完，之後壓扁，用支麵粉棍將個麵團碌平。碌之前其實都唔使喺張台上面灑麵粉噶啦，咁樣個麵團會比較容易碌開嘅。碌成一個大約12乘以30 cm 嘅長方形，然後就可以搽啲醬料啦。朱古力味嗰個呢，我係用現成嘅朱古力榛子醬，應該唔難買嘅。搽嗰陣時呢，周邊要留少少位唔好搽嘅，同埋下面要留返1 cm 收口。每個麵包大約搽15至20 gram 嘅醬，喺麵團外面嘅呢個位撒少少麵粉。用刮刀將個麵團捲起上嚟，最後收返個口，將個麵團稍為搓長少少，收口嗰邊向下，喺中間將個麵團切開，左邊留大概1至2 cm， 將有餡料嗰邊反出嚟。
跟住就到全場最難嘅部分啦。將個麵團好似咁樣左右交叉咁樣重疊，搭嘅時候有餡料嗰面向上，整出嚟會靚啲嘅。同埋整嘅時候小心啲啊，唔好將啲醬料揩到個麵團外面。將個麵團圍返圓形啦，然後將個尾咁樣夾住個頭，撳實佢就可以噶啦。抹茶味嗰個嘅做法都係一樣嘅。喺托盤上面鋪一張牛油紙，喺做好嘅麵團上面鋪返一張保鮮紙，費事佢哋乾咗啊！而家要將佢哋發酵到1.5倍大，參考時間係攝氏30度，發酵約45分鐘。發酵好之後，喺表面搽一浸蛋液，焗出嚟咧會靚啲嘅。上下火攝氏170度焗13至18分鐘。每個焗爐需要嘅時間都有少少唔同嘅。13分鐘起開始要睇一睇火啦。呢個焗咗大概15分鐘，新鮮嘅麵包出爐啦。最後就係裝飾嘅部分啦。喺麵包上面綁一個蝴蝶結，想個蝴蝶結比較正一啲嘅話咧，綁之前嗰條絲帶要咁樣呈十字形嘅。再撒啲糖粉就完成啦。有啲小貼士想分享下，首先就係嗰個抹茶牛奶醬，千祈唔好煮咁耐啊！煮得太耐嘅話咧，會出油噶。大家可以睇下呢個煮咗大概17分鐘就變成咁啦。咁樣係因為牛奶同埋忌廉入邊嗰啲油脂過度加熱而分解咗出嚟啊。穩陣起見，呢個醬最好就唔好煮得超過15分鐘啦。仲有就係搽嗰個抹茶牛奶醬又或者朱古力醬嘅時候咧，唔好咁貪心啊，唔好搽得太多啊。每個麵團搽大概15至20 gram 醬就夠噶啦。搽多咗會變成咁，焗緊嘅時候咧，全部漏晒出嚟啊！咁個麵包就唔好睇啦。今日翻去就到呢度，如果大家中意我條片嘅話咧，就記得俾個 like 我同埋 subscribe channel 啦。拜拜。